Outfit check. Hi, it's Tiff。咁今日咧我就會去巴塞去 meet 一個 friend 啦。而家係朝早嘅9點40幾分到啦，我就要搭10點嘅 train。咁我啱啱就上咗車啦，真係勁恐怖。我諗係迷路啦，之後咧應該上咗一架車，我應該會遲到，不過起碼張台有做嘢。咁話說咧，我而家就喺 Swindon 啦，就唔係巴伐，就因為我上錯咗架車咯，所以我要轉車先去到巴伐。咁我原本係12點18分到，而家搞到要12點44分先到。我呢個啦，取到啦，因為我覺得而家有繼續做嘢，就應該搭多2個站。好靚呢度。咁我而家咧就坐咗喺張凳度等我個 friend， 我估佢會喺呢條橋嗰度過嚟。Hi， 佢成功冇蕩失路嘅巴伐，啱啱係迷失咗，不過而家 OK， 遲咗成半個鐘到。唔緊要，其實我要出嚟接人，其實我都遲咗，所以就係和啦，所以就勁晴天咯呢度。我覺得我着得啱啱好，但係好大風呢度，但係我係陰應該就係飛開已經行開。係我冇陰帶。而家行翻去康寶先。我哋入咗間玩具店，真係好靚。What is this? 乜嘢？哦，editing。哦 ，so cute。依家嘢幾靚。哦，哇，仲有好吸引嘅嘢，其實係啲 old 台啊！哇！我哋快介紹你叫邊 Hello， 我咧就叫 Anthea 啦。到你啦。我唔使介紹啦。點解唔使介紹？我係外國人。I'm Tiff， 係耶！好啦，夾唔嘅一個opening 係個 opening 嚟嘅咩？我想問你，阿 Com 仲有幾耐先到？前面轉個彎就係。哇！我哋啱啱擺完嘢喺佢間房啦，之後而家我哋行去有 Blossom， 我想超行去食嘢。跟住 Sally 倫食。我已經入咗餐廳啦，我以為跑好耐，幾好，好嘢！我哋有位坐咯。呢個係薯仔。哇！我哋而家食完嘢啦，之後咧就行一陣再去 Roman Bar。佢係
教堂？係教堂嚟嘅，之後後邊就 Roman Bath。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去入邊嗰間 Souvenir shop。 shop。呢個幾得意咯，呢個 bookmark。老鼠喺老前鼠。大恐怖。好，我哋咧就入去 Roman Bath，係 Tickets ready。你啱啱攞咗個 audio guide 係啦。你撳1零啊？呢個你撳唔係啊，我而家係唔識用，應該係咁樣。即係就咁 play 喎。佢話咁 play， 但係我唔想佢 play 住佢，應該好嘈，應該會。我見有 headphone，但係我哋可以睇 speaker 咁玩啊。好啦，你入去啦 ，entrance。呢係個地圖。哦，呢個喺室外嗰度，有個人喺度。你啱啱行完上面個區啦，而家就落去真係睇過Taming the waters， 有幾嚿石，1、2、3、4。呢啲嘅 Roman Bath 其實摸唔摸？摸唔摸得㗎？唔知啊，我唔知跳下嘅。The Bath Temple at First century。哦，呢個係個模型啊！呢度咧就有啲水，係講緊佢點流咯。即係行到呢個建築，即係成個本身係咁大，就剩翻而家今日咁少。係。揾到啦！我哋今日行嘅呢個位咧就係個 model 呢個位，係成個日本城咁大。我哋而家嚟到一個好多石嘅地方，好似我地下踩嘅咁。有個人頭，即係骷髏個頭。我哋入到嚟啦，呢度就全部係砌石啦。嗱，我覺得係水問題啦，好奇怪。呢度係一個，我都唔知。Please touch。即係我而家諗緊咧，其實 Bath 呢個名係咪由 Roman Bath 嚟嘅？呢個咩嚟嘅？啲咩嚟？Looks like a fish。哦，佢係 horse。Pig。呢個 please touch。我要挖開佢腦袋。呢度係發毛。點解發毛喺度㗎？一張好臭。是但啦，重唔重啊？你好似易咁到。係啊，絕對 NG 人發咗呢個。終於嚟到 The Great Bath。We wandered around Seoul, walking the streets together. Your smell is like the sunlight. It swept away all worries and troubles. We went to Korea and saw the roses bloom. The fairy tale and dreams come true. Holding hands. 呢個係一個 heated room。哇，熱嘅水，係啊，啲白色嘅水，陰鐵味咯，我覺得。飲血味啊！
呢個啱啱咧就係我哋試飲，即係有個外國人飲咯，即係嗰個外國人呢一飲完就。離開咗 Roman Bath 啦，我哋咧而家就去下一個景點喺 The Circuit 叫做，同埋 Royal Crescent。但係啱啱我凍啦，之後咧佢就俾咗個哆啦 A 夢嘅頸巾俾我，係同我個 outfit 係雖然唔係好 match，但係咧加咗上去咧會多咗個 pop to my outfit，just kind of cute。對面街有個牌。所以 Bus Street 啦，都寫住幾 Street。繼續往呢個方向行。繼續行。我想講咧 ，Bath 真係好多斜路啦。我去翻 campus 係斜路，我哋行上去 The Circuit Royal Crescent 都係斜路，周圍都係斜路。永遠唔係想像落山，平地得 City Centre， 我真係想講。而家變咗Bath行山團。Wandered around Seoul, walking the streets together. It smells like the sunlight. It swept away all worries and troubles. We went to Korea and saw the roses bloom. The fairy tale and dreams comes true. Holding hands, we swim in the blue sea together. Love.而家咧，我哋去完 Royal Crescent啦，之後咧去食 pizza， 耶！我哋去Bath pizza， 跟住就叫Bath pizza。據說係一啲 recommend 食，但係我係住喺Bath半年，我都未食過。呢樣嘢就喺對面，見唔見到Bath pizza？ 而家係8:40啦，已經好肚餓，先要食嘢。好有快味啊！係啊，好正，擺張台喺度。因為勁多選擇啊！即係我哋係揀咗依個啦 ，Tiger Margarita 啦，同埋 Hot Honey Buffalo Wings。佢唔同我平時食開嗰啲 Buffalo Wings。我平時連 wings 都好少食啊，大佬。你知食最多用緊咩啊 ？Chicken breast。睇嚟好鹹。OK 啊，我接受到係。Cheers！ 有呢張卡攞，就俾Day 1就係咁多啦。如果想知我第二日做咩咧，就記住留意Day 2 Vlog。Bye。